今日我要同我爸爸一齊玩森林中的99個夜晚。斬木頭同埋收集食物。我爸爸真係好新手啊！用你下面嗰個袋啊，你過嚟開布箱啦。你見到狼要即刻走啊！OK， 你有冇揾到兔腳啊？算啦，冇嘢啦。如果你第一陣死咗，可以救你，因為我揾到醫院。我好似就嚟餓死啦，話有阿爾法狼啊，我就嚟死啦。你去睇地圖啦，同埋地圖有個火嗰個嘢。去玩遊戲啦！你跟住我就得啦。快啲行啦！嗰度有一個掣嘅，你撳，跟住就可以行入去。我俾定啲食物你，你肚餓就自己拎。哇！有隻鹿啊！終於到啦！唔係鐮刀啊，我係披風。我睇下我阿爸拎唔拎到。拎唔拎到啊？咁我哋嚟測試一下呢把鐮刀同埋去打鑽石堡壘啦。咁啱今日有邪教徒嚟，咁我哋揾佢嚟測試啦。
把鐮刀都幾過分下。死神突擊。呢隻角色有啲做壞，我帶我阿爸到50日啦。